唔會啊，唔會噶，佢咧會自己避。啊，雞油咁跟啊，雞油咁跟。喂，太陽喎！佢會避嘅。喂，我見咗阿婆啊！一路咁跟，一路咁跟住。無謂先定位。跟住。呢個真係可以擺大炒車。一路咁跟住佢。就有得咁樣，佢哋喺右邊嘅。會炒啊！炒！哇！佢會避㗎，都話。點解佢要喺嗰啲？喂，撞咗啦！撞咗。係咪？OK 啦，呢個係呢個啫嘛。看到。